你睇你幾受歡迎，係嘛？啊嗱，哦，原來你有個失散咗嘅兄弟喎，同你生得幾似樣喎。我哋有冇喺麵包鋪度見過面？你覺得我咁樣同佢講好唔好啊？佢覆我啦，咁點算啊？唔好意思。我想問下有冇果蠅啊？哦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哋見到琴日嗰張圖片之後咧，我哋確保唔會再發生㗎啦。好彩我呢度有一隻啫。你着得好特別。你都係。多謝。唔使。面面佢咧，最近冇乜胃口喎，我驚佢就嚟死啊！面麵包個面啊，佢個名啊。哦。咁點解佢要死啊？我唔知啊，你幫我問下佢啦。包包，你問佢啊。面面，點解你要死啊？我哋啱先識咋。包包，我都唔想死啊！快啲救我啊！我會揾方法㗎啦，你撐住啊！快啲啊！撐住啊！冇得救㗎啦，邊人養烏蠅㗎？你都黐筋㗎。果蠅啊，唔係烏蠅啊！喂，係咪真係得㗎 AI 話果蠅中意腐爛食物嘅味道，可能會令佢精神啲㗎。面面，喂，趁佢仲喐，不如快啲退流個臉啦。喂，到你。哎呀！得唔得㗎？備1、2、3，哎呀，好掂啊你！自拍。1、2、3。點解我咁醜樣嘅？老闆，我哋想寵物家庭相。咩味？咁臭嘅？有咩？邊度臭啊？冇，係咪佢自己咋？好，準備3、2、1，笑。好，再嚟啊！嗱，麵包嗰兩隻果蠅都一齊笑嘅，我哋今次好，1、2、3，笑。
老闆隻果形好似其實咧就唔好睇到嘅，不如咁啊！好嚟啦，兩個試下企近對方一啲啊 ，sweet 啲嘅，係啦，好企埋啲啊，企埋啲啊，sweet 啲嘅，或者 sweet 啲嘅，貼咗少少，啊望住對方，係啦，睇睇試下錫佢一啖啊！媽咪有蚊啊！呢張相咧，我未試過咁滿足嘅，你感唔感受到啊？2025年9月20號凌晨1時28分，果形綿綿正式宣告死亡。你做咩唔喊啊？你冇人錫㗎？綿綿走咗，你咪都要走。唔好喊，唔好喊。明明同爸爸識笑㗎，你都要笑，笑得開心啲。我笑得唔夠開心咩？你而家好開心咩？我唔笑個樣肉酸嘅。咁你覺得我肉唔肉酸啊？全部一